唔貪心啦。係咯，我講嘅心底話啊，如果佢當初佢銀行嗰筆存款450萬噶嘛，佢個女啊留低個60萬俾我去同佢生存啦，我都可以諗到辦法，都可以撐喺落去噶，知唔知啊？我都冇需去冇唔理佢咯，係咪啊？佢撿走啲錢，佢要貪又有佢貪咯，係咪啊？我咁樣諗嘅，你都一啲都冇，我哋點發展啊？即係逼佢人死咯，係咪啊？係咯，我咪講咗咯，我哋鄉下有50萬，真係開到一間食店，好好嘅到噶啦，老公嗬。係啦，呢啲反骨5億啦，養大佢點啫？啊，供書教學係嘛？啊，就我哋嗰啲朋友都話點解咁㗎？我使咩啊？係咪？你唔識睇邊個人好唔好？因為我知道我哋嘅小城市有50萬，係啦，都可以整到一係啦間小店出嚟嘅，即係斯文乾淨啊，係啦。企理啊，咁啲你哋個個知道小晒啦，嗱，全世界知道啦，我咁發表啲意見。如果而店出嚟。係咯，即家一個仙都冇㗎，係咁樣，即係搞到個老豆唔好路行大家唔好咯，路行啦。即係斷佢嘅糧草咯，咁樣解咯。咁證明我呢個老婆對我真係真心㗎。